睇見未啊？港澳直通巴士啊，可以喺呢個位置呢直接到我哋荃灣、太子同埋尖沙咀啊。從香港過嚟呢，可以直達到我哋一個樓盤呢度。呢度呢就係我哋一個金帝世紀城啦。睇見未啊？呢度呢就係我哋一個1.5萬平方嘅一個商業體啦。我哋個養生會所，包括我哋生活超市呢已經全部開咗啦。後邊呢仲有我哋一個幼兒園啊。旁邊呢就係我哋七村市場，步行呢只需3分鐘就可以啦。而家呢已經到咗我哋個小區入邊啦。呢個園林呢係法式個園林景觀啊。旁邊呢就係我哋一個雙游泳池，呢度呢係我哋嘅一個跑道啊，同埋兒童遊樂場所啊。單單呢個樓間距呢都去到300米左右啊。呢邊仲有一個呢就係我哋標準個網球場，小區仲有1.5萬平方商業體啊。從我哋園林入嚟呢，就係我哋一個入門嘅大堂呢邊啦。而且呢度呢，佢高度呢去到6米啊，係我哋2個電梯㗎。嚟，我哋再到上邊睇一下。而家呢已經嚟到我哋樣板房呢邊，呢邊呢係141方個4+1戶型啊，相當於我哋5房嚟使用啊。首先呢就係我哋一個位置啦，到嗰陣呢去做埋我哋一個鞋櫃或者書房都可以嘅。嚟睇下我哋一個廚房，7字形一個廚房。平時呢你喺呢邊呢可以炒餸，呢邊呢太太喺呢邊洗碗同埋洗我哋個餸都冇問題嘅，非常之開闊㗎呢個位置啊，可以用啦，4個人喺入邊。我哋另外一個陽台呢，呢個陽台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法式嘅一個園林景觀嘅。視野係非常之開闊，餐客一睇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啊。到嗰陣呢邊呢就係我哋一個主陽台啊，同樣都係睇到我哋一個園林景觀嘅。141方做到咗5房，3個衛生間，有2個呢係屬於透房嚟嘅。再睇我哋房間。4公里呢可以到達我哋呢個山姆會員店，6公里呢可以到達華發商都。嚟睇下我哋呢一間呢係長輩房，長輩房呢度呢係做咗一個套間嘅使用嘅，同埋我哋衣帽間呢都已經全部做好咗噶啦。兒童房呢邊呢係睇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景觀嘅。接住落嚟呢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套間，就連我哋個浴缸啊都已經全部幫你安排到位噶啦。首付呢就只需10萬蚊就可以啦。到嗰陣呢邊呢可以做埋我哋一個收納櫃都得嘅，衣櫃呢邊一排衣櫃，到嗰陣你自己都可以做嘅。而且呢買房呢仲送埋一個車位俾到你啊，仲有家私6件套俾到你啊。有感興趣嘅話，評論區留言發資料俾到你。